咩嚟㗎？左邊有個朱古力雪糕，中間呢個係你啊！講笑啫，中間有隻狒狒，右邊有隻鬼，屎忽鬼。好嘢！咩嚟㗎？有隻臭鞋喎，吊緊隻臭鞋喎，吊臭鞋啊！吊靴鬼。好嘢！咩嚟㗎？有隻呱呱，有個 V 字啊 ，V 蛙鬼叫。好嘢！咩嚟㗎？玩攝影喎，野外露出喎，影緊個青色嘅鬼啊，攝青鬼。好嘢！咩嚟㗎？食緊泥啊，我都有食嘅呢個。平時月底啊，啲工資使晒嗰陣時，我都會食呢啲嘅，都幾野味㗎，幾鍋味㗎。鬼食泥。好嘢！咩嚟㗎？黑色嘅軌道啊，黑色軌道，黑色軌道。哦，廣州本地人